好，又到阿 B 智能家庭啦。今日咧就行過小米就買咗個小米嘅風筒。咁呢個係咩風筒咧？就小米水離子護髮風筒。冇辦法啦，舊個風筒咧就已經用咗一段時間啦。咁老婆一度都想買 Dyson 嘅，就諗緊不如咁啦，我有個更加好嘅選擇，就自然係呢個小米水離子護髮風筒啦。咁其實睇咗一段時間嘅，咁其實佢有分呢個負離子嘅風筒同埋水離子風筒嘅，咁啊即係簡稱呢兩個咁樣啦。包括 H78啊，跟住其他 model 啊成嘅，其實呢個分別咧通常都係講緊風越嚟越大啊，然之後嗰個嘅一啲模式功能越嚟越多啊，但係咧其實大部分都係用喺兩個主要模式嘅，一個就係負離子同水離子嘅咁樣。嗱，負離子同水離子有咩各自嘅好處同壞處咧？咁樣嗱，簡單嚟講咧，負離子咧咁就係主要就係減少嗰個毛躁啦，咁樣更加亮澤啦，同埋呢個嘅即係冇咁簡單嚟講，你話冇咁乾旱啦，同埋貼服啲啊咁樣啦。咁就而水離子咧，仲有特別啲嘅。水離子佢其實有護髮功能嘅，因為咧佢係透過一啲離子化嘅作用啦，令到佢將啲水分啦，將空氣中嘅水分咧透過即係離子化咗，令佢可以打入去一啲嘅頭髮表面啊，咁樣令到佢可以唔單止幫頭髮補水啊，仲可以增加亮澤度啦、彈性啦，仲有最重要嘅就當然都係呢個更加都係撫平毛躁呢個功能嚟咁。咁所以咧，其實係水離子嘅呢個嘅水離子呢個嘅風筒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係更加有用，因為佢同時地有呢個補水，再加減少毛躁，同埋呢個髮質都會好啲咁樣嘅。咁所以咧即係個人覺得啦咁樣，當然有啲人就中意負離子嗰隻，咁唔出奇嘅咁樣。咁越大通常就個毛即係嗰個，因為小米風筒實在太多啊，越多嗰個嘅越多功能嘅話咧，其實佢就係越講緊，即係越多唔同嘅型號咧，都係講緊越嚟越勁嘅風，越嚟越多嘅功能，同大體上都係咁樣咯。但係分類就主要都係呢個負離子同埋呢個水離子嘅，係啦。好，咁都略略睇咗呢個嘅一啲嘅說明啊、簡介啊咁樣啦。咁咧當然啦，佢就講仲有啲係冇咁大聲啊，因為其實小米咧都做好多唔同嘅呢啲摩打啦，包括你見到其實吸塵機啊、小米掃地機啊、呢風筒嘅話咧，其實我相信佢嘅技術都已經打磨得好好噶啦。咁樣就喺降噪方面，咁我哋拆開睇下啦。呢條帶咧就有呢條電線就係1.7米，因為咧有好多時候喺廁所度移動啊，咁有啲就係由 A 電掣拉去 B 地方去做吹髮咧，即係女生都有好多啲咁嘅需求嘅，咁所以咧今次都係即係買個叫做送俾老婆啦咁樣，就所以咧就買呢一隻嘅。好，咁樣咧，背後呢一塊咧係可以掹出嚟去清洗嘅。背後呢一塊係啦，咁樣。另外咁個機身咧都好似小米嘅其他嘅即係物料咁樣，都好潤滑咁樣嘅感覺啦，即係純即係乾爽順滑嘅感覺啦。咁就所以揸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發覺呢邊感覺係明顯重啲，咁呢邊咁樣輕啲。所以咧揸嘅
揸嘅話，你話係咪好似成個好平均咁樣分佈啲力量咧？其實唔係嘅。咁所以咧，我建議揸嘅時候咧，可能就將嗰個集中力就揸喺上邊會好啲。如果唔係嘅話，你揸下邊嘅話咧，揸下邊就好似你拎住支錘啦，係啦，exactly 好似拎住支錘仔咁樣嘅墜咗落去嘅。咁就講個最重要嘅水離子技術之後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技術喺呢個嘅風筒裏邊嘅。咁我照舊都俾大家睇下說明書先啦，係啦，睇睇說明書。睇中文版啦，呢個係港版嘅，都係一啲都唔係功能性添。嗱咧，其實你睇到咧，小米嘅好多說明書咧，都好詳細咁樣介紹佢嘅結構啊，咁樣嘅。咁通常我都有習慣俾大家睇下說明書，有時都幾好嘅記錄嚟嘅，因為通常知道說明書會擺邊度。好，咁睇完說明書之後咧，咁啊簡單講下呢個風筒嘅最主要功能啦。其實佢咧除咗有呢個雙針水離子嘅呢個技術之外啦，咁就係講緊頭先咧將空氣中嘅呢個嘅水離子啦，佢將佢叫做電離化咗，再吹翻落去頭髮度，令佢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效果啦。咁樣就係令到頭先講有嗰幾種功能，我唔重複啦咁樣。咁另外嘅話咧，仲有佢有應該係20萬個負離子啦。20萬個太少喎，睇翻係數千萬個都幾咁整出嚟嘅話，我諗都冇話數晒係幾多個嘅咁樣就咁佢嘅數據話有數千萬個咯。咁簡單嚟講都係同一種功能啫，不過越嚟越多，而且都有啲智能嘅，因為咧佢呢個模式裏邊咧有熱風啦、凍風啦，同埋咧熱冷風交替嘅技術咯。咁熱冷風交替嘅技術咧就能夠喺一個佢咧小米嗰個都幾好嘅，因為咧佢中間有個嘅叫做有玻璃珠，佢嗰個測溫咧，佢係可以好每秒60次去測現時嘅溫度，咁咧佢可以做到咧。幾秒就換一次個冷風，幾秒換一次熱風咧，冷熱風交替。其實咧，你吹頭髮嘅時候咧，你不嬲都你好早常咧，你發覺吹定一個位置咧，佢嗰個溫度就會不斷向上升咁嘛。呢啲佢呢度吹出嚟嘅風個溫度冇變啊，但係咧佢吹同一個地方咧，咁佢個溫度會上升正常嘅，因為咧你越嗰個點吹都係一個嘅熱過你體溫嘅風嚟噶嘛，所以會越吹越熱。而咧咁最基本關於吹頭髮嘅知識，我諗都可能都要補充俾大家。咁樣就係令到頭髮提溫啦，咁樣然之後咧，咁自然地中間所帶嘅水分就會被蒸發出嚟啦，跟住咧由風帶走佢咁樣咯。即係呢個係基本原理啦。咁所以咧調翻轉咧，能夠提供溫度同埋風越大嘅，都能夠將中間啲水分啊、濕氣啊吹走咁樣。所以點解風越大就乾得越快嘅基本原因都係咁樣咁。咁而如果喺熱風之下，風越大再吹得越快嘅話咧，亦都帶得快走。但係咧咁樣大風純粹靠熱風而且好高嘅風去再大風吹走咧，就好連頭髮嘅其他嘅即係核心嗰啲溫度都帶啲水分都帶走埋嘅話，好易就會造成呢個頭髮過度乾旱啦，咁結構受損啦，咁樣就容易斷啦咁樣嘅。咁所以咧點解會話容易毛躁？因為咧如果睇翻頭髮放大嗰個嘅一啲嘅即係顯微鏡嘅話咧，其實頭髮係好多一層層嘅結構咁樣嘅。好，咁第二種功能咧，即係除咗頭先講嘅即係測溫物啦，就冷熱風交替去保護嗰個嘅即係唔會過熱啦。咁除此之外，亦都有聲音方面嗰個優化，因為咧呢啲風筒咧一代比一代講得越嚟越快，風越嚟越大，吹得越嚟越好咁樣。但係咧，你知道其實風正常嚟講咧就
風係啲力量越嚟越大嘅話咧，其實都好睇個螺旋槳啊，裏邊個螺旋槳咧點樣即係點樣旋轉去即係推啲風出嚟嘅。咁變咗就有啲技術咧去令到佢係即使佢有平衡翻到底吹出嚟嘅風大，但係盡量降低嗰個嘅盡量降低同風之間嗰個接入點同摩擦咧，令到佢聲音降低嘅咁樣，即係聲音盡量細聲啦咁樣。就當然啦，佢唔多唔少佢一定係大聲噶啦。咁但係咧大聲得嚟咧，唔會隨住風越嚟越大而大聲到一個唔可能接受嘅程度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呢個就係個人見仁見智嗰個嘅即係覺得到底大唔大聲啦。咁但係起碼而家 so far 咧見到幾百個評論裏邊，好多時候都覺得風好大啊，就真係 complain 關於聲音好嘈嗰個嘅就其實就冇乜嘅。你繼續拆箱啦，因為咧其實仲有個頭喺度嘅，呢個頭啦。咁呢個頭咧，佢都有啲技術嘅。佢話，而呢個頭咧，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其實都幾聚手嘅，比起普通一般嘅即係風筒個頭。你見到其實咧，一睇就知係雙層式設計嘅。咁咧，而家佢咧，小米就會玩啲 gimmick 啦，咁樣係啦，望下咧，有種感覺嚟嘅。係啦，望呢邊，側邊望落去會好啲。望呢邊，三二一，係咪啊？係磁吸嘅，即係咧，即係人哋平時安風筒啊，咔一聲啊，容易跌落嚟啊，成咁樣。呢個咧就唔會話撞到就跌落嚟，因為咧佢本身係磁吸嘅，咁佢唔會話個卡位一甩佢就即刻跌落嚟啦，而係佢有磁吸嗰度力咧，就算離少少或者撞歪少少，佢都會能夠磁翻原位嘅。咁咧，咁呢啲咁嘅聚風頭咧，就可以將啲風咧更加集中咁吹出嚟咧，令到個風速更加集中點比較容易做到啲特定嘅造型咧，因為風咁都易明嘅咁樣就其實如果有學少少物理嘅話啦，咁樣風散開咁吹，如果風散開咁吹嘅話咧，其實佢嗰個接觸面就會大啊嘛，即係冇辦法做到特定嗰個位置。如果你要幫某一撮頭髮某一個位置做造型嘅話，當然係定風喺嗰個位啦咁樣。而呢啲就有幫助到，點解話集中風有幫助到造型就咁解咯。係啦，就好似而家呢個上面呢個就係熱風、冷風同埋冷熱風啦，下邊呢個掣咧就係關機啦、柔風同強風咁樣啦，係啦，咁我未開電嘅，同埋都玩到好極致嘅。其實呢一個質感，包括上面嘅塗，佢話係塗層啦咁樣，即係其實佢話係雙層塗層啦，而且防刮咁樣啦，咁基本上可以做到經常性保持潔白咁樣。咁順住先啦。好啦，咁其實都有好處，因為咧我買咗港版嘅話咧，呢個第三腳頭啦。咁香港比較習慣三腳頭嘅，即係感覺係真係比好似兩腳頭安全啲咁樣。所以咁話晒風筒都係一個好高電流嘅一個嘅即係器設備啦咁樣。所以我覺得三腳頭其實都有一個好處嘅。而且咧，尤其是咧，佢唔係一個叫做嗰種智能家居嗰種咧，要 set 小米一個嘅米家嘅智能功能嗰種嘅器具咧。其實我覺得我就買港版就冇乜抗拒嗰啲就好咁樣，大體上係咁樣啦。咁我哋一齊嚟試下嗰個聲音嘅大小啦，同埋模式咯喎。咁呢度都好似之前講啦，冷風、熱風、冷熱風。OK， 好，咁開下先。呢個就係聲音啦。呢個係咁樣，佢咧冷風啦、熱風啦、冷熱風啦，咁樣佢會見到有唔同嗰個。呢個冷熱風，呢個就係純冷風、純熱風。咁咧呢度有嗰個嘅。一格、兩格、三格、一格嗱，一細格之間嘅聲音變化，最大咁咧，冷熱風個模式咧，係咁講，會
會有冷風同熱風同時出嘅，唔係冷風同熱風交替出嘅，交替出。咁聽咗基本上係點啦？咁其實咧，加插呢段片嘅時間裏邊咧，咁我都即係同老婆傾過兩句偈啦。咁就係講話呢個風筒咧係真係風大快乾嘅。咁就而佢本身嗰個冷熱模式咧，一冷熱嗰個嘅交替出嘅模式咧，其實你冇以前咁樣塊面會吹到好似好興合合咁樣，好容易乾咯。咁而撫平毛躁方面嘅話咧，咁即係要睇翻你本身頭髮咧。如果你本身頭髮係毛躁啊乾嘅話咧，咁佢吹完唔代表佢會乾澤啦，然之後就順滑啊彈性啊唔會咁嘅。如果你本身嘅頭髮咧係已經係毛躁乾旱嘅話咧，咁其實佢都係繼續毛躁乾旱嘅，但係就都會能夠你髮質好嘅話咧，咁毛躁啊，即係冇咁毛躁啊、貼服啊，同埋即係就冇咁容易傷髮咯，即係而唔係越吹頭髮就越靚咁樣咯。嘅咩都多謝大家收看啦，咁樣就如果中意阿 B 智能家庭嘅話咧，咁就記得點我哋嘅訂閱啦，咁樣就撳下叮叮鐘仔啦，或者留言或分享咁樣去支持下我呢個嘅多啲拍小米嘅嘢啦，即係我都好中意小米嘅嘢嘅，咁就多謝大家支持啊，拜拜。